官網度撳入去購買咯。OK。好 OK。咁啊就係最後一張 show 埋俾大家睇 Paragon。係如果大家Facebook 嘅朋友咧，可以去我哋官網，我哋官網嗰度入去，跟住咧就撳入去三條左上角有三條環嘅，你撳入去嗰度，跟住去到嗰個優惠區撳入去咧就可以買到呢個529嘅Peter Rabbit 嘅88×12cm 嘅皮仔。咦？係咪有客問嘢？小幫手係咪有客問嘢？我可以見到。係啊，因為依家有個客已經落咗一張粉紅色㗎，係佢要一張粉紅色嘅幫佢留房。OK， 好。已經落咗，係啊，買咗。買咗啦，係。好。客人可以留言喺度啊，幫我落一張 PR 粉紅色。好 ，OK，好，幫你留一張。好，跟住介紹埋個 Paragon。柏靈頓紅好得意啊！呢個咧就好得意咯，同埋咧好舒服。好多客人問有冇啲白色啊、少少花啊咁嘅，呢個就係啦 Paragon 呢個熊仔咯。咁亦都係我哋嘅公司嘅獨家產品，你其他店唔會有 Paragon 嘅。係啦，嗱，係俾你睇下個花先。OK，係咪睇唔睇到 ？So cute，so cute。好，呢個又係529，呢個529。係。要買就趁手啦，限量版啊！係啊，要買趁手限量版。好，好講完皮之後咧，講埋兩個特價嘅枕頭仔俾大家先。好啊！紅啤啤枕頭，紅啤啤記憶棉枕頭，呢個窿咧係防扁頭用嘅。同埋咧，呢個熊仔咧比較闊身 ，BB 咧擰去邊邊都 OK 嘅，比較闊身啲。咁佢記憶棉料啦，防敏感啦，防濕疹啦，同埋中間咧有啲斜角啲位置俾大佢分佈得，可以令到嗰個枕頭唔會太高嘅呢啲斜位。有矯形嘅作用。係啦，有矯形嘅作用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唔係好高嘅啫，你睇下。兩邊有斜形嘅，係啦，我而家咁樣俾你睇到，可以承托力更加均勻咯。可以適合擺喺搖椅啦、卡士啦、BB 車啦、BB 床啦，同埋搖籃上面用都得嘅。咁我哋有兩個色咯，一個 A 色，一個 E 色，可以俾大家睇睇。可以都係上我哋個官網，官網而家係做緊優惠區，做緊119，做緊119。你去優惠區買，唔好喺普通嗰度，你要撳翻入去裏邊優惠區嗰度買先有，今晚先有199，係啦，過咗今晚就冇噶啦，係大家可以要快啲，係啦，快啲去購買呢個枕頭。咁周邊咧，嗱呢個係講埋個尺寸俾大家睇先，23.5，跟住個孔係2cm至3cm，而嘅側邊呢度闊咧係7.5cm。留意大家咧唔可以洗碎咯，唔可以用水洗，咁啊最好入翻個枕頭袋，咁就可以清潔得會更加方便啲啦。係啦，呢個亦都係我哋今期嘅優惠。好，跟住我哋今晚嘅大優惠啦，咁犀利，咩大優惠啊？我哋今晚嘅大優惠，買我哋嘅床仔就會送價值1690蚊嘅波波池，買任何床仔送1690蚊嘅波波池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晚咧會有3款床仔，有一個呢個4合1嘅床仔啦，可以瞓到4歲嘅。咁我哋就4合1嘅床仔，瞓到4歲。出嚟，會唔會講多次床品啊？
講多次床品。床單呢個收起。優惠紙，優惠紙，好，俾你睇一次。我諗住咧一路咧介紹張床俾你睇先，個優惠紙。嗰張床仔咧原價係3499嘅，唔包運費。今晚價我哋都係唔包運費，但係做2999，過咗今晚就冇啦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另外一張多功能嘅搖搖床啦，做緊我哋原價2399嘅呢個。多功能床原價係2399，咁而家優惠價，今期直播價1999，唔包運費，運費到付俾司機哥哥就得㗎啦，係啦，或者可以到門市取都得嘅。咁我哋頭先提過，我哋有成10間分店嘅，你可以到時話俾我哋聽，你想送去邊度都 OK 嘅，冇問題。咁跟住咧就有個沖涼盤啦。沖涼盤3件套，優惠價899，都係會送埋個波波池俾你㗎，899都係送埋1699蚊嘅波波池，係啦。咁啊多功能搖搖床啦，全部都會送呢、這個優惠嘅波波池嘅1690蚊嘅。好。被個尺寸，被嘅尺寸係88cm 乘120cm， 被嘅尺寸係88cm 乘120cm， 係啦，係咪呢張被？係啦，88cm 乘120cm 呢個被嘅尺寸。好，係我哋我等陣，我介紹咗張床先。波波池咁樣嘅波波池。好。咦？我拆錯咗先。波波池，波波池，好。係咪度？係波波池。波波池有粉紅色圓形嘅，有灰色方形嘅。咁波波池。咁如果譬如你哋想要多啲波波，可以都係同我哋講，我哋會加波波俾你，咁咪加錢咯。加幾多錢啊，小幫手？加波波幾多錢啊？150係咪？係啦，可以想要。你等緊。290。如果加波波嘅話，係290，加多一袋波波咁多嘅，可以加多啲嘅，290。係啦，290蚊波波池，好唔 OK？可以嗎？好，好，唔係
我哋叫小幫手咧，show 埋嗰張牀俾你哋睇先。咁呢張就係3499，可以去到呢個4歲瞓嘅床，有4合1嘅床咯。咁佢之前咧會係咁嘅款先咯。嗰個 POP。嗰個 POP。可以。好。嗱，我哋會有個簡介俾大家睇下先咯。呢張4合1嘅床，頭先大家睇過嗰個原生嗰個啦。咁咧佢係初生嬰兒嘅時間咧，佢係可以係首先係可以做咗一張嘅搖床先嘅。跟住咧，佢就去到咧02嘅時間咧，就0至6個月啦，初生又可以幫你開到可以餵。可以另開咗一邊，咁可以容易啲可以接觸到 BB 啦，可以埋床啦。跟住咧到佢咧，到0至36個月咧就可以去到呢個降低一層，咁就可以又可以當埋遊戲床都得嘅。咁跟住咧，去到佢大概18個月啦，冇36個月。唔去啦，去到18個月，咁佢想佢自己瞓嘅時間咧，我哋可以咧加長佢，我哋會俾2塊墊褥嚟嘅。咁加長咗之後咧，你都會有墊褥嘅，你放心。咁就去到0至36個月咧，就會加長咗啦。好啦，我哋俾個大嘅，係啦，加長咗，係啦，咁就可以 BB 可以喺呢個位置度瞓，可以自己上落咯，可以自己上落都唔會跌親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有埋個蚊網蟲，有埋蚊網蟲。咁個蚊網就個尺寸就係細嗰陣時咧，你要02呢一張啦，0至6嘅時間個 size 就係94、78、880 mm 嘅。咁去到佢大人床啦，變咗呢個嬰兒梳化床嘅時間咧，就係1270乘700，跟住再乘7200嘅，係。嗰個 size 就係咁樣啦，咁我哋有埋個蚊網送咯，咁呢張就4合1嘅床嘅簡介啦。如果有咩唔明嘅，可以再打電話嚟問。我哋原價賣幾錢啊？我哋本身原價係3499，而家我哋現場優惠價係2999，好抵嘅。係啊，仲送埋一個波波池。係啦，再送埋一個波波池，係啦。係啦，即係2999再送波波池，不過運費咧就係到府上。咁呢個咧都比較重啲，你哋最好都係送貨咯，送貨會比較好。好啦，我哋有個嬰兒摺疊式嘅套裝，限時優惠899個沐浴盤。咁啊，沐浴盤有3件套啦，咁啊一個承托 BB 嘅育兒兜啦，係啦，承托 BB 沖涼嘅時間可以兜住個 BB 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有個摺疊式嘅浴盤啦，咁佢呢度咧就可以摺埋嘅，咁啊呢個有個安全鎖嘅，咁而家咁你開咗，同埋呢邊開埋，咁呢兩個掣呢邊都係開埋嘅，開埋佢就可以收納會比較好啦，同埋唔使話屋企咧細咧用唔到，係見唔到？見到，即刻摺埋咗啦，摺埋咗好細個，可以放喺邊度都得。屋企如果冇乜地方咧，想攝位咧都得。咁如果個架咧，你哋想收埋咧，係撳呢邊2粒掣，撳呢邊2粒掣。係撳呢邊2粒掣，咁就可以收埋成個。嗱，好似例如我哋想拍埋一邊啦，係啦，拍埋一邊啦，就咁企度都得，係嘛，企喺度都得，咁啊收納會比較好啲。
咁如果我唔想分開收，得唔得咧？可以一次過啊。一次過。又可以一次過，一次過示範。好，一次過示範俾你睇。